我哋嘅香港本地人帶你去香港嘅城內桃園，一棟樓就學晒香港嘅特色小食。哇！呢度先係真正嘅香港體驗，佢就係同中環金鐘同一條線嘅西灣河。我建議大家搭最懷舊嘅交通工具懷舊小輪去，大家天星小輪都搭咗無數次啦。呢個絕對係一個非一般嘅體驗。呢隻船簡直係香港嘅代名詞，外表霸氣，有啲惡，但係內裏其實充滿人情味，係咪好懷舊呢？天星小輪有咩型啫？你睇下呢個型先係黃道，勁大個門，雖然唔係好安全，但係好有嗰種老香港感覺俾你係咁型。同埋你仲可以上去第2層，又係第2個打卡位。喺呢個成個港島嘅海岸線都可以見到，包括中環。呢個真係一個隱蔽景點嚟嘅，大家禮拜六都冇人，成個船周圍走嚟走去都冇人話你㗎。By the way，祝大家龍馬精神啊，新年啊，係啊！重點喺呢個咁有特色嘅15分鐘盛惠9蚊雞啊！香港真係貴有貴有，平有平玩。今日就揾到最識玩嘅張同我哋一齊玩。你到咗西灣河碼頭之後，你會見到一辣對住海邊嘅餐廳。冇錯，佢靚就係靚，有花就係有花，但係唔好喺度食嘢。因為我同你講，香港人心中西灣河同埋泰安樓係綁埋一齊。我細個同啲 friend 掃街就係呢度。10年咧，呢度同10年前仲一模一樣，都係冇裝修，但係嘢食都係一如嘅喎，佢好好食。第一間就食海南雞飯，佢辣椒一射出嚟，你就知一定好好食。我啲形容詞係唔夠㗎啦，你直接睇你都知。如果你廣東人，你知道呢個雞一定係滑嘅。睇我朋友嘅真實反應，同我呢個誇張得嚟又真實嘅反應。It's too hard。冇骨魚酒定係好食啊，但係呢個 price 我100% 揀呢個。我夠啦，我唔係下都食唔到，見唔到啦，唔好再影佢啊！唔緊要，我嚟知着校服可以減5蚊嘅，所以咧大家下次可以咁就慳咗15蚊。之後就係張極力推介嘅泰安樓牛雜，我叫佢推介，佢推介晒所有嘢。咁最尾我哋淨係揀咗牛雜，佢煮到我食過嘅牛雜 top 2。嗱，我啲朋友真係唔識演戲㗎，你睇下佢哋嘅表情，你就知。Yummy 都好識演戲嘅，我都真情流露咗一句。哇！牛筋係必點，佢係好軟糯嗰啲。哇！個牛筋勁好食喎！牛筋係入口即溶嗰啲啦。要唔要表情啊？你望下咁嘅樣，點會唔好食啊？如果你嚟咗呢度好飽，你淨係可以食一樣嘢，我推薦呢間糯米糍，一定要嗌佢個奶黃糯米糍 ，please。哇，唔係好甜。係好食到我條腰彎咗，但係嚟泰安樓記得唔好食到彎腰喎，因為我一彎腰咧就見到呢個好核突嘅嘢。嚟泰安樓望住嘢食得㗎啦，唔好望啲裝修，知唔知啊 ？OK。對比其他係最 shocking，即係最 surprising 呢個。佢好唔漏。嗱呢度勁嘢啦，就係祖傳咗3代，而家第1代嘅雞蛋仔。我哋好中意食豬肉蛋漢堡，所以我哋嗌咗呢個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我哋嘅演技咯喎，證明我哋演技係非常 shit 嘅。你睇我哋冇任何演技，證明呢個唔係特別好食，證明啱啱嗰啲真係超好食。OK。但 don't get me wrong，呢個係唔難食嘅，特別係 Sharon 佢特別中意食嘅，因為佢中意食鹹甜嘅嘢。好到最後一間嘢食就係食渣渣。豆加綠豆溝埋出嚟。我同你講喺美姐呢度，每個魚珠真係只有真材實料。我哋去油麻地嗰度買翻嚟㗎。我覺得香港服務態度好似一塊鏡咁，你對佢好，佢都對你好。都有可能我好彩遇到嘅人都係好人。係咪靚女專屬㗎？係，多謝。有餸汁比較啲。美姐整嘅薑汁暖心又暖心，得我哋呢2個靚女就有多幾個護原石耶！跟住又行翻10分鐘去翻啱啱個海旁。西灣河仲有電影博物館添啊！其實我係唔會去呢啲嘢，但係你哋都可以去西灣好多嘢做嘅。跟住坐喺個海旁度慢慢享受啱翻啲糖水，係真係好食。啲薑汁好重料，同埋渣渣都係好食。我飲過嘅所有紅豆冰。喺呢個海旁好多嘢做，除咗可以傾極多心事之外咧，仲可以去到後面去踩呢個石搭㗎。哇，其實唔痛喎，即係對我身材，我身體極好啊！我唔得，呢個唔係一個好玩嘅人。大家有幾耐未踩過呢啲石路咧？跟住到今日，我最驚喜亦都係最中意嘅一個環節，就係喺海旁嘅左手邊，你會見到一個我細個成日去嘅小食亭。相信呢啲小食亭真係好多香港人嘅集體回憶。咁你心諗呢啲有咩好玩啫？我同你講，10蚊就可以俾你玩到夠，玩夠皮。小食亭嘅老闆係成日都同小朋友玩，所以佢嘅性格係好得意，好中意。我俾30秒你絕對可以愛上諗吧。佢話佢呼啦圈好勁，要同我哋有個比賽。佢話佢一定唔會輸嘅，輸咗一定送嘢俾我哋。跟住之後。哎呀！做咗咁多嘢，佢淨想同我哋玩下，同埋送咗菠蘿冰俾我哋食，我都唔好意思啦，我真係想贏佢㗎頭先。佢仲問我哋中意咩歌，表演俾我哋睇，叫我哋一齊唱歌。我真係覺得呢啲 moment 好寶貴啊！有時做大人做太耐咧，無端做翻小朋友，翻返去童年。好放鬆啊！放鬆到我喺嗰度 stay 咗1個鐘啊，同埋想幫諗白買多啲嘢嘛，唔好意思啊，攞住個菠蘿冰。細個味道。咁今條片去到呢度咧，希望大家都有嗰種好 warm 嘅感覺。中意條片記得俾翻 like and follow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